啊，今日咧收到批扭蛋啊，扭蛋。咁啊，我哋呢個 channel 梗係講相機嘅扭蛋啦。咁咧就嚟咗一堆。咁呢扎咧係呢啲咧都係 Canon 嘅扭蛋。咁譬如咧佢有啲咩機咧？有呢部啦嚇，Canon 嘅 7S。咁咧配咧個50mm 嘅鏡頭，係旁軸相機嚟嘅，旁軸菲林相機。Canon 嘅50mm f0.95鏡頭啊，哇！真係超大光圈。咁啊，呢部咧就係Canon 嘅 F1啦嚇，即係菲林上單嘅反光相機，咁啊專業級數啊。咁咧就配支 F1.2嘅55mm鏡頭。咁再嚟咧，仲有一個咧，呢個咧就係 EOS 啊，到呢個係數碼相機啦，EOS 5D Mark II。咁都係即係近年嘅，都唔可以講近年嘅啦，即係 full frame 時代啦嚇嘅專業級嘅相機啦，Canon 嘅。咁好多專業攝影師都用嘅 Canon 嘅 5D Mark II。咁啊，呢個又係一部旁軸相機啦，就係再早啲時代嘅啦，即係舊啲嘅。佢嘅 Canon 4咁啊 SB 型嘅旁軸相機，咁個鏡頭咧就配一個標準嘅50mm f1.8旁軸菲林相機。咁呢個就最勁，呢個勁啦，呢個係Canon 嘅 EOS R1嘅相機，專業級別啊。咁啊配支大鏡頭啊，配支長鏡係70到200 f2.8嘅鏡頭。咁我會拆開佢啦，同俾大家再睇一睇嘅。咁呢包係蛋紙。好，咁拆晒啲包裝砌好，同埋連埋貼紙啦。咁逐步俾大家睇下。咁呢部咧就係 Canon 比較早期嘅旁軸相機啦，Canon 嘅第4型啊，SB 型。咁係一部旁軸相機啦，俾大家睇下。咁咧都非常之精細嘅。咁個前邊啦。咁呢個鏡頭咧係一個50mm 1.8 f1.8嘅鏡頭。咁咧係咁樣安上去，佢咧就係如果大家見到嘛，即係呢個咧係叫做1號鏡頭，即係喺呢套扭蛋裏邊嘅1號鏡頭。咁咧就有即係咁樣有4個嘅對應嘅位啦。上邊嗰兩個咧係比較闊啲嘅，下低兩個咧係比較窄啲嘅。咁你見到嗰個相機裏邊，即係話喺嗰個機身裏邊咧，裏邊都寫咗個1字嘅，就係配合呢個1號鏡頭。我係咁樣安上去。咁可惜咧，就係鏡頭上邊呢啲圈咧係擰唔到㗎。咁呢啲掣，嗰啲快門掣啊，呢啲全部都唔能夠冇得活動嘅咯。好啦，咁呢部係一部旁軸相機。咁呢個 Canon 嘅第4型嘅 SP 型咧，呢部咧佢係冇需要貼紙嘅，冇貼紙嘅。咁但係另外呢部旁軸相機嘅 Canon 7S 旁軸相機咧就有貼紙嘅。咁喺呢度嗰個嘅快門選擇嗰個位置啦，頂部呢度啦嚇，咁呢啲都會有貼紙嘅。咁都好細嘅，所以咧建議咧要用模型鉗咧嚟到貼咯。同埋要睇下個圖，諗一諗點樣貼，咁然之後先貼上去咯。咁呢個咧你見到個機身上邊咧，裏邊就刻咗個2字啦。咁所以咧就係配合翻2號呢個鏡頭嘅。
咁呢個鏡頭咧就係 Canon 嘅50mm 鏡頭啦。咁咧個光圈咧就有0.95超大光圈。唔知呢部相機現在嘅市價真實嘅價值係幾多啦？再配呢個嘅鏡頭。好，再嚟咧就呢部專業級嘅單鏡反光相機啦 ，F1。咁佢所配備嘅鏡頭咧就係一個FD 55mm，然之後咧係光圈咧係 F1.2嘅，咁都係大光圈鏡頭。咁都係要貼貼紙啦，鏡頭上邊有貼貼紙啦。呢個嗰個快門嗰個選擇，快門速度嗰個選擇嗰個圈咧都係有貼貼紙啦。咁一樣啦，即係啲掣啊都撳唔到嘅。咁呢個F1嘅鏡頭啦，咁佢就屬於叫做3號鏡。咁你見到機身上面都刻咗有3號。咁呢個貼紙咧，sorry，咁呢部機嗰個貼嘅貼紙咧有少少問題嘅，就係咧，即係你見，即係如果係佢通常佢設計咧就係話，即係如果佢貼喺一個黑色底嘅上面咧，嗰個貼紙咧就會印白色嘅，好似呢個快門嘅選擇呢個圈啦，好細啊，唔知睇唔睇得清楚。又就係呢個鏡頭上面嗰個嘅 focus 嗰個圈啦，上邊咧佢係印咗白色嘅數目字噶嘛。咁佢仲有一個貼紙咧，就係貼喺後邊呢度嘅。但係咧就係印咗黑色，咁可能咧即係原本原機咧佢都係黑色嘅，但係即係呢個黑色嘅貼紙貼喺一個黑色嘅機身上面，你根本就睇唔到佢上面寫乜嘅。咁呢個係一個問題，所以貼喺呢度嗰個貼紙係其實佢就係寫咗即係 F1啦嚇。咁但係即係貼咗上去根本就睇唔到。咁仲有咧就係佢嗰個快門速度嗰個選擇嗰個圈咧，嗰個貼紙咧，呢個上面咧有粒的頂出嚟嘅，所以個貼紙咧係冇辦法完全咧貼平喺上面呢個位置。好，咁再嚟咧就係呢部啦 ，Canon 嘅EOS 嘅 5D 5D Mark II 呢個機身啦，用4號鏡頭啦，咁啊都係有啲嘅貼紙貼上去啦，譬如呢個即係模式選擇呢個轉環啦，咁有貼紙嘅，咁啊其他呢啲都係印咗上去嘅啦。咁我喺個鏡頭上面咧都係有貼紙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呢個係24到70mm 嘅 zoom 鏡，咁啊 F1 2.8嘅光圈定嗰個固定光圈2.8，咁一樣啦。咁啊呢個係屬於4號嘅4號鏡頭啦，咁啊按上去就咁樣嘅。唔係好精細、好仔細㗎嚇，即係好清楚嘅。咁但係真係好細，所以啲字好細。但係即係所有嘅部分啦，所有嘅細節嘅部分啦，佢都有做到出嚟嘅。不過都係啦，冇嗰個鏡頭冇得可以，即係唔可以擰啦。咁啊〜冇掣可以撳嘅。好，最後啦，就係呢部 Canon 嘅 R1 相機，咁啊配5號鏡頭。咁個機身咧就好似冇係啦，個機身咧就無需貼紙嘅。咁啊，反而個鏡頭上面咧就會有鏡頭嗰個嘅前面呢個圈嘅貼紙就會有貼上去，係咁多。咁啊呢支
呢支鏡頭咧就係70mm 到70到200mm f 2.8光圈嘅鏡頭，靚鏡頭啊！咁樣安上去就咁啦。咁好靚，好精細。咁由於咧佢咧呢5支鏡頭咧實稱咧就係佢用嘅，我唔理佢咩芒啦嚇，佢咧嗰個接口咧都係一樣嘅，所以其實呢5個相機咧，你又可以玩鏡頭嘅互換嘅喎。譬如我將呢支鏡頭拆出嚟啦，咁呢支係24到70mm 嘅鏡頭啦，咁啊裝落去呢部 R1嘅機身上邊，咁啊要對翻準佢嗰個嘅鏡頭上面嗰個即係粒位啦，係要對翻準佢咯。咁可以玩鏡頭互換喎。咁又或者我攞個5D Mark II，咁啊換支舊鏡上去啦。譬如呢個50mm 呢個50mm 大光圈呢支舊鏡裝上去，有啲鬆，可能係呢一部機嘅問題，有啲鬆，但係咯，就可以咁啦，可以換鏡頭喎。咁呢部 F1上邊呢個鏡頭，咁啊換落去部旁軸相機上面啦，都啱喎，睇起上嚟都啱用喎。但係單鏡反光相機嘅鏡頭，但係睇落都可以啊，係咪嚇？好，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咁啊，或者大家有咩睇法，或者呢啲嘅你有冇啦嚇？即係呢一套嘅扭蛋相機，佢嗰個嘅細緻程度好好嘅，但係即係有少少覺得就係即係喺設計上邊或者個貼紙嗰個上面咧係有一啲嘅問題啦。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佢嗰啲鏡頭嘅圈可以轉動就最好啦。上一套扭蛋嗰個上邊嗰個鏡頭圈咧係可以轉動嘅，又或者咧佢嗰啲嘅譬如舊啲嘅相機，佢上邊嗰粒快門就係好大粒噶嘛，咁如果可以撳落去啦，咁都好嘅嚇。咁不過當然即係佢已經係即係做得好精細啦，我覺得真係都係好值得去買嘅一套嘅扭蛋相機咯。好，多謝大家收睇，咁下次咧就再同大家介紹另一個嘅相機又或者扭蛋嘅套裝啦。拜拜。